各位街坊、各位老友記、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文峰開運館。我係你哋嘅老朋友，明明辛苦咗成大半世為頭家為仔女僕，心僕命年輕嗰陣捱更抵夜，朝早做到晚，一個人打2份工，為咗慳多個錢俾仔女返學讀書，俾佢哋去學呢樣學嗰樣，自己連件靚少少嘅衫都唔捨得買，一對鞋着到穿窿先至換。到咗而家可能退咗休或者係半退休嘅狀態，諗住終於可以唞一唞，享受下人生，湊下孫，去下公園，同啲老友捉棋，耍太極，唱下粵曲嗰啲安樂日子。但係你望翻轉頭或者望下而家手頭上嘅錢，總係好似流水咁話，流走就流走。你明明已經好慳，唔敢大魚大肉，唔敢買貴嘢，連去旅行都揀最平嗰啲團，甚至諗過不如唔好去，慳翻啲錢好過。但係啲錢就係唔知去咗邊，可能係啲醫藥費，呢排睇醫生嘅次數多咗，血壓高、膽固醇高、尿酸高，樣樣都要食藥。可能係間屋呢度壞嗰度壞要整，廁所漏水冷氣壞咗，電視機又壞，一整就幾千蚊甚至過萬。可能係仔女或者嗰啲孫有急事要問你周轉，佢哋一開口，你點會唔幫自己嘅親生骨肉？就算自己唔食都要俾佢哋，甚至可能係俾啲無良嘅人氹咗去買咗啲唔等使嘅嘢，返到屋企先識後悔。但係啲錢已經俾咗人追都追唔返，出咗退休金或者收完租，轉個頭交完呢樣費嗰樣費，水費、電費、煤氣費、管理費、差餉，買完日常用品，去超市行一轉又幾百蚊，個銀行戶口嘅數字好似永遠都唔會點升。你想儲多個錢傍身，或者留多啲俾啲孫都覺得好吃力。眼見身邊有啲朋友，大家明明都係差唔多，以前一齊喺茶樓飲茶，一齊喺公園捉棋，一齊去行山嘅老友，但係人哋就生活無憂，仲可以成日去旅行，一年去幾次又唔使睇價錢，你個心係咪好酸？你係咪成日喺度諗點解人哋咁好命，老咗可以咁安樂，而自己就仲要為錢銀擔憂？你係咪晚晚臨瞓前都喺度諗，我呢世人係咪就係咁？我係咪前世做錯咗啲乜嘢？大師今日同你講，你千祈唔好咁樣諗，千祈唔好灰心，千祈唔好放棄，唔好覺得自己老咗就冇機會，唔好覺得自己一世都係咁。有時真係命運嘅安排。正所謂人有三衰六旺，風水輪流轉，呢句説話唔係亂咁噏嘅，係真有其事嘅。你嘅衰運可能就快行完，你嘅旺運就喺轉角位等緊你，佢已經喺度同你揮緊手，只係你仲未睇到，只係你太過專注喺你嘅困難度，只係你俾眼前嘅煩惱蒙蔽咗雙眼。而當一個人要行大運發大財嘅時候，呢股力量係好神奇嘅，係一種宇宙嘅能量，係一種天地之間嘅靈氣，真係擋都擋唔住，你想推都推唔走。唔係你話我唔要啊，我咁老咯，仲邊有機會啊？邊有咁好嘅嘢會輪到我？佢就會走嘅，佢會死都要跟住你揾方法塞俾你。就算你閂晒門窗，佢都會喺啲罅度轉入嚟。而喺呢個好運正式降臨之前，喺你嘅銀行戶口仲未見到個數字有變化之前，喺你仲未收到任何實質嘅好消息之前，你嘅身體呢部全天下最靈敏、最精準、最唔會講大話，同你個靈魂最緊密連接嘅感應器，就會率先收到個天嘅信號，會無端端咁樣發出3個好特別、好奇怪，可能你一路以嚟啦都忽略咗，以為係自己身體有毛病或者年紀大、機器壞嘅發財信號。呢啲信號唔係我亂咁作出嚟嘅，唔係我喺度同你講古仔，更加唔係坊間嗰啲江湖術士用嚟氹你開心嘅伎倆。呢啲全部都係我哋中華民族幾千年嘅玄學智慧，由面相學、掌相學再到解夢學，一代一代人將佢哋嘅觀察同經驗累積落嚟，一路咁樣流傳落嚟嘅寶貴遺產。你諗下，如果冇根據嘅，點會流傳到幾千年咁耐？特別係第3個信號，係喺你瞓覺嗰陣時發生嘅，喺你完全冇意識、冇辦法控制、冇得假裝、冇得自己自己嘅時候發生嘅大師。咁多年嚟跟進嗰無數咁多個發達嘅案例，佢哋發咗達之後，我問翻佢哋發達之前有冇啲咩特別嘢發生過？
發現呢個信號其實係最準確、最神秘、最冇得解釋嘅。好多人發達之前都真係夢見過，佢哋自己都話諗翻起都覺得好神奇、好不可思議，好似個天早早就俾咗貼士佢哋咁。只係嗰陣時佢哋唔識睇，唔知原來係一個咁好嘅兆頭。今日大師就會毫無保留咁樣同你逐一拆解呢3個極品嘅吉兆，話俾你聽每一個信號背後嘅玄學原理，點解個天會揀呢啲部位嚟話俾你知，而唔係揀第二啲地方，同埋你收到信號之後應該要點樣做先至可以將呢個信號變成真實嘅財富，而唔係白白咁錯過咗，或者仲慘誤解咗個信號做錯嘢，趕走咗個好運。你即刻去揾塊鏡出嚟，但係即刻唔好等，唔好話等我聽埋先啦，等我飲埋杯茶先啦，照下自己個樣睇嚇，你中咗幾多個，然後再攤開你隻手板細心感受嚇，唔好求其最後合埋眼回憶嚇，你最近呢幾個星期呢幾個月發過嘅夢睇嚇。有冇大師講嘅嘢？睇完之後，如果你真係中咗，記住一定要喺下面嘅留言區好大聲、好有信心、毫不猶豫咁樣打上接財神回家呢5個字，因為你一出聲，個天就會知道你準備好接收呢筆財富，你就會同財神爺連接到，佢就會知你嘅地址，識得送貨上門，唔會送錯隔離，唔會送咗去你鄰居嗰度。好啦，咁多位老友記，我哋依家就開始逐個信號同你拆解，你準備好未？你準備好迎接你嘅財富未？你準備好改寫你嘅命運未？你準備好收呢一份天賜嘅大禮未？你準備好俾身邊嘅人羨慕你未？第一個發財信號喺你塊面上面，係一個你日日都見到、日日都使，但係你可能完全冇為意佢嘅變化，甚至有時會嫌佢唔夠靚，嫌佢大，嫌佢多黑頭嘅地方。大家依家聽我講，唔好怕麻煩，去拎塊鏡出嚟，咩鏡都得，化妝鏡、洗手間塊大鏡、手機前置鏡頭，總之要睇得清楚自己個樣，光線要夠，唔好喺啲黑麻麻嘅地方照。望住邊度呢？望住你個鼻頭，即係鼻哥最尖端、最圓潤、最有肉。你細個嗰陣，阿媽成日話有福氣，成日搣你個鼻哥，話鼻大有福嗰個位置。呢個位置喺我哋面相學入面有一個好響當當、好架勢，一聽就知係管錢嘅名堂，叫做財帛宮。財帛宮一聽個名就知係專門管理嘅正財同橫財嘅實時氣息，係你成個人嘅財富狀況嘅一個實時顯示器，好似一個溫度計咁。你一望就知你嗰排嘅財運係熱定係冷，即係話你嗰一排有冇錢，有冇運行，會唔會發達，會唔會有一筆意外之財，全部都寫咗喺你個鼻頭度，冇得呃人，冇得掩飾。你想假都假唔嚟，你化晒妝都遮唔住。如果你發覺自己最近呢個鼻頭無端端咁樣喺冇任何原因之下，冇化妝、冇搽嘢、冇曬太陽曬紅咗，冇感冒流鼻涕整紅咗，冇俾蚊咬、冇撞親、冇俾嗰啲酸整親，而係由內到外咁樣變得非常之紅潤，好有光澤、亮晶晶咁樣，好似一粒熟透咗，隨時會滴出汁，仲係好新鮮，喺街市見到會好想買嘅車厘子，咁又好似裡面裝咗盞小燈膽，識得自己着燈咁樣，散發出一種迷人嘅柔和嘅，令人望落去好舒服，好想讚你。你最近仲未咁好面色嘅光芒，恭喜你，真係恭喜你！呢個係一個極品嘅吉兆，代表你嘅財帛宮氣場係極之旺盛，好似一個充滿咗氣，就快會爆開啲氣已經滿到射嘅氣球。咁嗰啲財氣已經滿到射，就快會爆發出嚟，一爆就會爆到你成身都係，你想走都走唔甩。呢個信號話俾你知，你嘅下半年將會有一筆好大嘅錢財，一筆你好滿意，甚至係超出你想象，你發夢都冇諗過自己會擁有咁多嘅收入，會主動咁樣送入你間屋，你擋都擋唔住，你想唔要都唔得。就算你閂晒門，佢都會喺啲罅度鑽入嚟，或者喺窗度飛入嚟。但係大師喺呢度一定要同你講清楚，你一定要學識點樣去分辨，唔好自己呃自己，見到少少紅就開心到跳起，以為自己就快做李嘉誠。
呢種係潤光而唔係柔光，呢兩樣嘢係有天淵之別嘅，係兩個完全唔同層次嘅嘢，一個係寶石，一個係塑膠。乜嘢係潤光？潤光係由你皮膚底層，由你身體最深處，由你嘅氣血，由你嘅五臟六腑滲透出嚟嘅光澤，係一種乾淨透亮，好似剝咗殼嘅雞蛋咁樣嘅光芒，又好似一粒上好嘅珍珠咁，望落去係好舒服、好柔和、好有貴氣嘅。好似有一層薄薄嘅水分包住咁，你會有種感覺，好想摸下佢，好想親近佢。而柔光呢，柔光係因為你肝火旺盛，或者脾胃濕熱，或者嗰日食多咗煎炸熱氣嘢，或者你本身係油性皮膚，搞到你塊面成面出油，個鼻頭立立令，好似煎緊蛋咁，成個 T 字位都係油。嗰啲係油膩，係污糟，係身體內部有問題嘅反應，係一種渾濁嘅光，望落去會覺得唔舒服，同財運係一啲關係都冇嘅，甚至係代表你健康出咗問題。你要去睇睇中醫調理下，所以你一定要細心咁樣睇清楚，最好喺朝早起身洗完面乜都未搽，嗰陣時照鏡嗰個時候係最真實嘅。你嗰種光澤到底係晶瑩剔透，好似寶石咁嘅潤光，定係一層浮喺表面，用紙巾一印就成張紙都係油，好似煎完午餐肉嗰張油紙咁嘅油光。呢個分別你要分得好清楚，唔好自己欺騙自己，誤將油光當潤光，空歡喜一場。如果你真係確定自己見到嘅係財帛宮着燈，發出嗰種迷人嘅由內而外嘅潤光大師，有一句説話你要牢牢記住，刻喺個心度。呢句説話可以救你一命，保住你嘅財富。你千祈唔好手多多去擠你鼻頭嘅黑頭、粉刺、暗瘡，乜嘢都唔好搞，連摸都唔好摸咁多，唔好成日去捽佢。呢個係一個天大嘅禁忌。你諗下，你個財帛宮啱啱先至凝聚咗一股咁強勁嘅財氣，個天用咗好多時間同能量，先至幫你將啲財氣運到你個鼻頭嗰度，準備要大展拳腳，你就快會收到筆錢。你竟然因為睇佢唔順眼，覺得有粒黑頭喺度礙眼，或者有粒暗瘡，好想消滅佢，就伸出你兩隻手指，用力咁樣去擠佢，去整損佢，整到佢流血留疤發炎。你呢一下嘅動作，就等於親手將你自己嘅財富整穿一個大窿，係一個你自己親手製造出嚟嘅破洞。你係親手破壞緊自己嘅風水，啲財氣會即刻喺嗰個傷口度流晒出嚟，一發不可收拾，快過你倒水。原本係大財入屋，會因為你呢一下手痕即刻變成大漏財，啲錢會好似流血咁係咁流走。你之後使幾多錢，用幾多力去補救，都好難填翻嗰個窿。就好似你個銀行戶口穿咗個窿咁，你入幾多錢都係會流走。所以見到鼻頭發光，你乜都唔好做，由得佢欣賞佢，保護佢，好似保護一個新生 BB 仔咁樣保護佢。唔好俾任何人掂到你個鼻頭，連你自己都唔可以。你掂一掂都有機會整走啲運。你可以日日望住塊鏡同自己講：真好，我個財帛宮着咗燈，好快就有錢收。第二個發財信號會喺你嘅手掌心度出現，呢個信號冇第一個咁明顯，要好細心咁樣去感受，但係佢嘅準確度一樣係咁高，而且係好過人化嘅，淨係得你自己會知道，冇人能夠幫你 feel。大家依家攤開你隻手板，咩手都得，放鬆啲，唔好咁緊張，唔好夾硬撐開佢，望住你個手掌嘅中心位置。即係手板最中間嗰個微微凹陷落去，掌紋最密集，好似一個細細嘅盆地嘅地方。呢個位置喺我哋掌相學入面有一個好有文化、好有內涵嘅名，叫做明堂。明堂係乜嘢？佢就係你成個人匯聚氣場同財運嘅地方，係你身體能量嘅一個中心點，係一個好神聖、好重要嘅位置。所有好嘅磁場、好嘅運氣、好嘅機會、好嘅財氣，都會喺呢度聚集，好似一個細細嘅漩渦咁。
將所有好嘢由四面八方吸過嚟，然後再散發到你全身，影響你嘅成個人。如果你最近喺完全冇任何皮膚病、冇生散、冇過敏、冇俾蚊咬過、唔覺意掂到啲乜嘢、冇換過新嘅洗手液或者潤手霜、冇成日去摸一啲令你敏感嘅嘢嘅情況之下，手掌心呢個凹陷嘅明堂位無端端咁樣覺得好癢，係一種由內而外，好似有啲嘢喺度喐動緊，有啲微弱嘅電流喺度流過，好似有隻隱形嘅小蟲喺度爬下嘅痕，而唔係表面皮膚嗰種好似有嘢咬緊，好似俾蚊咬完嗰種痕，你就要高度注意啦。呢個痕其實係周圍嘅財富磁場正在同你嘅身體產生緊共振，係一種能量嘅感應。就好似你將兩塊磁石擺埋一齊，佢哋會互相吸引或者排斥，會震動一樣。你嘅身體感應到有一股強大嘅財富能量喺你附近，喺個宇宙度遊蕩緊，準備要降落，所以就會透過手心呢個最敏感能量、最集中、最通靈嘅位置，用痕呢個感覺嚟話俾你知，提你喂，有好事近啦，準備接啦，打開道門啦，唔好再瞓啦。而且大師要話你知，左手同右手代表嘅財運係大有不同嘅，千祈唔好搞錯，因為搞錯咗你可能就用錯咗力，去錯咗方向，白白錯失咗個機會，或者誤解咗個信息。如果你係左手嘅明堂位發揚，咁就代表你即將迎來嘅係偏財同橫財。乜嘢係偏財橫財？即係你完全冇諗過、冇預算過，唔係你努力得翻嚟嘅錢，而係天跌落嚟嘅禮物，係意外之財，係你嘅福報。例如你無端端經過投注站心血來潮去買張六合彩，竟然中咗個唔錯嘅獎，雖然可能唔係頭獎，但係都夠你還清晒嗰啲差數，或者夠你換晒全屋嘅舊電器，或者夠你同屋企人食餐好嘅，或者你之前亂咁買落擺咗喺度，成年冇理過，你差啲都唔記得咗，仲以為已經變晒牆紙嘅一啲股票，突然之間暴漲，漲到你目瞪口呆。琴日你收到個通知嗰陣，仲以為係假嘅，要重複睇幾次，要打電話問個仔先敢信，又或者係收到一啲意外嘅禮物，有人無端端送咗件好貴重嘅嘢俾你，你完全唔知點解人哋話係多謝你以前幫過佢，但係你已經完全冇印象，心諗我幾時幫過你啊？呢啲就係左手發揚嘅意思，係天降橫財，係你嘅偏財運到咗，係你嘅福報翻咗嚟，係個天話俾你知，你以前做過嘅好事，依家有回報啦。而如果你係右手嘅明堂位發揚，咁就代表你即將迎來嘅係正財同業績，呢個係同你嘅工作、你嘅事業、你嘅專業有直接關係嘅財富，係你親手賺翻嚟嘅，係你應得嘅，係你嘅汗水嘅回報。雖然你可能已經退咗休或者半退休，但係呢個正財都可以有好賭種成事。例如你做咗幾十年嘅嗰個行業，突然之間有個舊客戶或者舊同事揾你話有個項目，好想你出手幫手做顧問又好，做兼職又好，人工仲要好高，高到你想象唔到。又或者係你早年嘅投資，例如買咗啲基金、債券，甚至係房地產，突然之間有好穩定同可觀嘅回報，嗰筆錢係咁樣入你個戶口。又或者係你嘅仔女、你嘅孫，佢哋事業有成，升咗職，加咗人工，佢哋好孝順，會俾更加多嘅家用你，仲同你講，阿爸阿媽，你哋辛苦咗咁耐，依家輪到我哋養你哋啦，你哋寵意去邊度旅行就去，唔使同我慳。呢啲就係右手發揚嘅意思，係穩定嘅正路嘅錢財，係你應得嘅，係你培養出嚟嘅仔女有成就，間接令到你嘅財運都好咗。當你感覺到手掌心發揚嘅時候，你唔好唔理佢，更加唔好覺得佢煩，唔好係咁抓佢，抓到成隻手紅晒。你可以輕輕咁樣用另一隻手嘅手指喺個發揚嘅位置度，溫柔咁樣揉搓一下，順時針咁樣慢慢打圈。一路搓，一路喺個心入面默唸，要真心咁樣同自己講，唔係講出口，係心入面講。多謝財神爺，多謝個天，我收到你嘅信號啦，歡迎你入屋，我會好好咁樣運用呢筆財富，我會用佢嚟做好事，我會用佢嚟幫人，
我會好好咁樣多謝你。你呢個動作係主動咁樣去引導呢股財氣，等佢唔好走咗去第二度，等佢可以穩穩陣陣咁樣入到你嘅口袋，成為你嘅嘢，成為你戶口入面嘅數字。第三個發財信號，亦係大師覺得咁多個信號入面最神秘、最準確、最冇辦法用科學去解釋，最令到啲學生一聽就哇哇聲覺得好神奇，覺得好不可思議嘅一個。呢個信號唔係喺你清醒嘅時候出現，而係喺你瞓覺嘅時候，喺你完全放鬆、冇任何防備、冇任何雜念、唔會自己呃自己嘅時候，喺你嘅夢境入面出現。夢境係我哋每個人嘅潛意識，係我哋靈魂深處最真實嘅反應，係一個直接同宇宙溝通嘅渠道。佢冇任何嘅掩飾，冇任何嘅過濾，冇任何嘅修飾。佢會將宇宙磁場嘅波動，將你即將發生嘅事，用一個好直觀、好形象化、好似拍戲咁嘅方式話俾你知。所以夢境係好值得我哋去研究同重視嘅。唔好話發夢啫，邊有咁多意思？夢境同現實都係相反嘅。呢啲説話唔一定啱嘅。大師研究咗咁多年，跟進過無數咁多個案例，訪問過好多個成功人士。好多人哋眼中嘅有錢人發現，當一個人就快發達之前，佢嘅夢境好大機會會出現以下呢三樣嘢。如果你夢見其中一樣，你都同我即刻開心定先，因為你已經收到個天俾你嘅劇透，你知道咗劇情會點發展，你知道咗你嘅結局會係好嘅。第一樣係夢見乾淨嘅清水，或者係夢見好大嘅雨，記住一定要係乾淨嘅水，清澈見底嘅。望落去好舒服、好清涼嘅，唔係污糟嘅、發黑嘅、有臭味嗰啲污水或者坑渠水，唔係水浸嗰啲黃泥水。你可能夢見自己係一個好清澈、好清涼，一望到底可以見到有魚仔游嚟游去，見到水底嘅石頭嘅湖入面游水，啲水好舒服，包圍住你，你一啲都唔驚，仲覺得好自由、好放鬆。或者夢見自己浸喺一個好大、好舒服、好多泡泡、水溫啱啱好嘅浴缸度，啲水清到見底，可能仲有啲玫瑰花瓣喺度漂浮。你喺度浸緊，覺得所有煩惱都消失晒。又或者你夢見天降大雨，係好大好大嘅雨，啲雨水係咁樣灌滿你成間屋，成間屋都係水，嗰啲水淹到上你個膝頭，但係你一啲都唔驚，唔覺得係水浸，反而覺得好興奮、好開心、好有安全感，仲喺度玩水，好似細個嗰陣時咁。呢啲夢喺玄學上全部都係代表水主財，水係財富嘅象徵，係錢財流動嘅代表。你夢見咁多乾淨嘅水，即係代表你下半年嘅財源會滾滾而嚟，啲錢會好似啲水咁樣源源不絕咁樣流入你嘅生命入面，你嘅財富會俾啲水注滿，滿到射出嚟，你想唔要都唔得。第二樣係夢見棺材，或者係夢見一啲已經逝去嘅先人喺夢入面送禮物俾你。好多人夢見棺材會嚇到成個彈起，醒咗之後個心仲係咁跳，飆晒冷汗，覺得係好唔老利，好大吉利是，係咪自己就快死嘅預兆？但係大師喺呢度同你講，你錯啦，你大錯特錯，你誤會咗個天嘅好意啦。棺材呢兩個字，佢嘅諧音就係升官發財啊！棺材升官發財係幾咁好意頭。所以你夢見棺材唔單止唔係壞事，唔係代表死亡，仲係一個好到不得了、好難得、好多人恨都恨唔到嘅吉兆，代表你即將會升官，又會發財權同財兩樣嘢一齊嚟，你嘅社會地位會提升，你嘅財富會增加，你成個人都會唔同晒，連行路都會有風。而如果你夢見已經逝去嘅先人，例如你嘅阿爺阿嫲、外公外婆，或者係一啲以前好錫你但係已經走咗好耐嘅長輩，喺夢入面佢哋好慈祥、好開心咁樣對住你笑，完全冇恐怖嘅感覺，就好似佢哋生前同你傾偈咁，仲攞住一啲嘢，例如一個紅色嘅利是封、一件新衫、一啲金器、一啲首飾、一啲玉器，親手送俾你。你記住呢個就更加係一個超級嘅吉兆。
呢個代表先人喺另一個世界喺暗地裏面保佑緊你，佢哋知道你受到好多苦，知道你係一個好人，知道你嘅努力，所以將佢哋嘅福報同財氣透過夢境傳遞俾你，傳承俾你，交棒俾你，你收到之後，你嘅運氣就會即刻唔同晒，好似有個靠山照住你咁，你會感覺到有一股力量喺背後支持你，你會覺得做事好順利。第三樣可能你會覺得好奇怪，甚至會好驚，就係夢見大火燒屋，或者夢見你自己身上着火。好多人夢見火災會喺夢入面係咁跑係咁走，好驚，醒咗之後成頭汗，個心撲撲跳，覺得係一個好差嘅噩夢。係咪代表會有血光之災？係咪代表會有意外發生？大師今日要喺度同你平反，同你講清楚，等你以後唔使再驚呢啲夢，可以同啲朋友解釋翻呢個諗法係錯嘅。喺玄學解夢嘅世界入面，火呢個元素，佢除咗代表災難，仲代表一樣好重要、好有力量、好有氣勢嘅嘢，就係法。火主法，火係代表爆發，代表興旺，代表光芒四射，代表一鳴驚人，代表你嘅名氣會好似煙花咁爆發出嚟。你夢見大火，啲火越燒越旺，越燒越高，完全冇熄滅嘅跡象，成個天都俾佢燒到紅晒。你喺夢入面一啲都唔驚，仲覺得好壯觀。呢個其實係代表緊你嘅運勢即將要紅紅火火，迎來一個爆發性嘅好轉。你嘅名氣會突然之間大增，你嘅事業會好似呢場火咁一發不可收拾，燒到通晒天，人人都睇到你。所以夢見大火你唔好驚，你應該要開心，要感恩，因為呢個可能係你人生最大嘅一個轉機就快降臨嘅先兆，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吉兆，代表你會成名、會成功、會得到好多人嘅尊重。好啦，各位老友記，大師已經將呢3個極品嘅發財吉兆毫無保留咁樣教晒俾你哋。你可能照緊鏡，發現自己鼻頭真係好似光咗少少，唔同咗之前都唔覺嘅。你可能攤開手板，發現手心頭先真係有少少癢，癢咗一陣又停咗，好似有啲嘢喺度。你可能諗翻你尋晚發嘅夢，好似真係有大水、有棺材、有大火，好神奇。你仲以為係自己日有所思、夜有所夢，以為係自己睇得多電視。如果你真係中咗其中一個，甚至中咗2個、3個，大師喺呢度真係要同你講一聲恭喜，因為你好可能已經被財神爺點咗名，你嘅好日子真係就快就到，你嘅人生劇本就快會改寫，你唔使再望住人哋啲威水史嚟羨慕，因為好快會輪到你俾人羨慕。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你要明白，就係個天俾你吉兆，俾你好運，你都要識得去守，先至可以令呢啲好運真正變成你嘅嘢。而唔係過眼雲煙，嚟一嚟就走咗得個吉字。好多人都係咁，收到信號好興奮，但係因為做錯咗一啲嘢，結果親手破壞咗，仲要怪個天唔靈。如果唔係，就算財神爺抬住一大箱金銀珠寶嚟到你門口，你都可以因為自己嘅行為而親手趕走佢，等佢連門都入唔到，掉頭就走去咗第2個屋企。所以大師喺度要送你最後3個秘技。當你收到呢啲財富信號之後，呢3樣嘢你千祈唔好做，一定要刻喺個心度，時刻提醒自己，千祈唔好犯，唔好因為一時嘅興奮而做錯事。第一，切忌到處宣揚，一定要守口如瓶，保守秘密。廣東話有句説話叫小財怕張揚，呢句係好有智慧嘅，係我哋嘅祖先流傳落嚟嘅。當你收到呢啲發財信號之後，例如你覺得自己一定會發達，你好興奮，你走去買咗張6合彩，或者你公司真係喺度傾緊一單好大嘅生意，又或者你收到風話你啲股票會升，喺啲錢真真正正實實在在咁樣入到你銀行戶口之前，你千祈唔好同人講，一個字都唔好透露，唔好喺度周圍同人炫耀，喺茶樓、喺公園、喺微信群組度同人講，我鼻頭發光啊，我實發達啦！我尋晚夢見棺材啊，我一定中6合彩。師傅話我就快行大運啦，你哋等住睇啦。你呢啲説話係會將你啱啱凝聚埋一齊，仲係好脆弱，好似一個肥皂泡咁嘅好運氣。
俾你一口氣就吹散晒啲好運氣，係好細膽、好怕醜、好低調嘅。佢一聽到你咁大聲，佢就會驚，就會走咗去第二度，去揾一個低調啲、唔會周圍唱、唔會周圍炫耀嘅人。所以喺成事之前，一個字都唔好透露。等啲錢真係入咗袋，你收到條銀行短信，你見到個數字真係多咗好多，你先至可以講出嚟。到時你點講都得，你可以請晒成班老友食飯慶祝嚇。第二，切記貪心投機及要順其自然，保持平常心。呢個吉兆係上天俾你嘅一個恩賜，係一份禮物。你要用一個感恩嘅心去接受，而唔係用一個貪婪嘅心去利用佢。但係如果你因為收到呢啲信號，就覺得自己係天選之人，係無敵嘅，係獨一無二嘅幸運兒，於是你就開始變得貪心，變得盲目，將自己辛辛苦苦儲咗成世嘅棺材本養老金，甚至係同銀行借錢、同財務公司借錢拎晒出嚟，唔理後果咁樣去賭博、去借錢炒股、去買一啲超高風險嘅投資產品。你諗住搏一搏可以將呢份好運10倍咁賺翻嚟，將個雪球滾大佢。一鋪發達大師同你講，你呢個心態叫貪心不足蛇吞象，你呢個行為係會引來反噬嘅。個天係唔會保佑一個貪心嘅人嘅，佢會好快收翻晒佢俾你嘅嘢，仲可能會罰你。你原本應得嗰筆錢都會因為你呢個貪念而消失，因為你誤解咗個天嘅好意，你辜負咗佢。所以保持平常心，做翻你平時做開嘅嘢，飲茶就飲茶，湊孫就湊孫，去公園捉棋就捉棋。個天自然會喺適當嘅時候，用一個最適合你、最安全嘅方式，將筆錢送到你面前。你唔使急，係你嘅就係你嘅。第三，切忌尖酸刻薄，要多說好話，廣結善緣。當你好運即將嚟到嘅時候，你成個人嘅磁場係會變得好強勁嘅，你成個氣場係會擴大嘅，你講嘅每一句說話都會有好大嘅能量，會直接影響到你嘅運氣。如果你喺呢個時候依然係好似以前咁，成日同人哋斤斤計較，講說話好尖酸刻薄，句句都頂住晒，成日嘲笑人哋，成日同人哋嗌交，喐啲就投訴。喺街市同人嘈，喺屋苑同管理員嘈，連同啲孫都要嘈，你就會將你吸財嘅磁場變成一個趕客嘅磁場。啲財神見到你都掉頭走，好似見到個有刺嘅仙人掌咁。你越係寬容，越係原諒到人哋，越係唔計較，越係面帶笑容，對人哋好聲好氣，你身上嘅吸財磁場就會越大。啲人會覺得你好順眼，好有親和力，好想同你合作。好想俾機會你，好想送錢俾你使，所以收到信號之後，記住多啲笑，多啲講正面嘅說話，多啲讚美人，多啲鼓勵人，多啲同人講早晨多謝唔該，你呢個世界就會完全唔同晒。你會發覺身邊嘅人突然之間都對你好咗，好神奇。最後各位老友記，人要發達真係擋都擋唔住，你嘅身體就係你最忠實嘅夥伴，佢係你嘅最佳戰友，佢會喺第一時間話俾你聽，你個好運係咪已經喺路上面，係咪已經就快到站，快啲拎塊鏡出嚟照下，睇下你個財帛宮有冇着燈，攤開你對手板感受下個明堂位有冇發癢，再合埋眼靜靜地咁樣回憶下你最近嘅夢境，睇下有冇出現過大師講嘅嗰3樣嘢，睇下你自己中咗邊個徵兆，定係你似3個都中晒。如果你3個都中晒，你真係要即刻還神，買隻雞翻去拜神，多謝個天。如果你想下半年可以接實財神爺送上門嘅呢筆大財，唔好俾佢走咗去，唔好白白咁浪費咗個天嘅心意。依家就請你喐一喐你嘅手指，喺下面嘅評論區好有信心、好興奮、好大聲咁樣打上接財神回家呢5個字，你打出嚟嘅呢一下就係一個信號，話俾成個宇宙知，話俾財神爺知，你已經準備好晒，你願意打開你嘅大門，迎接屬於你嘅財富。當我哋咁多位老友記一齊打呢5個字，就會啟動全頻道嘅財富磁場。呢股力量係好大好大嘅，係一個集體嘅念力，係好有用嘅。記得一定要訂閱我哋文豐開運館呢個頻道，同埋跟埋隔離嗰個小鈴鐺，跟到佢響為止。因為我呢度
仲有好多關於點樣睇你自己嘅運勢，點樣用最簡單嘅方法幫自己同屋企人催財，點樣避開小人，點樣令到自己晚年安樂嘅秘訣，會陸續同你分享。你錯過咗就係你嘅損失。最後即刻將呢條片分享俾你身邊所有嘅老友同屋企人分享去你哋嘅長者群組、家庭群組、朋友群組，睇下佢哋最近有冇出現呢3個發達徵兆，你一齊同佢哋接財神一齊發達，你呢個功德係好大嘅。我哋下期再見，多謝你，記住好運係留俾有準備嘅人，祝你早日發達，安享晚年。